咁點解我哋今日咧就會有一個姐姐咧就背住面喺呢一個影片前邊嘅咧？係咁，但係咧你知佢講啲比較敏感性高啲嘅嘢咧，就驚住自己生命咧會有危險，所以咧佢就唔願意上鏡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就需要咧背住我哋嘅熒光幕，跟住咧就同我哋咧好 detail 咁樣講，究竟呢4年發生咗啲咩事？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大家好啊！嗱，其實咧我咧就係用呢一個 MM2H 第二家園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咧入嚟馬來西亞度居住啦。咁但係咧其實咧4年前究竟發生啲咩事咧？其實而家呢一輪咧好火辣辣嘅 MM2H 咧，就好多 YouTuber 咧都有拍過，就話新制就嚟出啦，政府就嚟有新制啦。但係喺4年前我哋申請嗰一刻，究竟遇到啲咩問題咧？咁又轉政府啊，又突然間咧係delay 啲 plan 啊，又唔批啊，所有啲 case 係 pending 啊，跟住咧又30萬啊、50萬啊、100萬咁樣改制喎。咁其實有好多個迷思咧，我哋係唔知嘅。咁點解我哋今日咧就會有一個姐姐咧就背住面喺呢一個影片前邊嘅咧？係因為咧佢咧會有一啲佢係一啲內行人士啦。咁我哋就請佢出嚟咧解答呢個迷思。咁但係咧你知佢講啲比較敏感性高啲嘅嘢咧，就驚住自己生命咧會有危險，所以咧佢就唔願意上鏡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就需要咧背住我哋嘅熒光幕，跟住咧就同我哋咧好 detail 咁樣講，究竟呢4年發生咗啲咩事？其實咧喺呢4年入邊咧，尤其是我哋申請嘅時候咧，都已經有好多人抱怨啦。即係好在我係比較幸運啲啦，咁所以咧。而家阿 A 小姐咧就會同我哋解釋翻，究竟呢4年發生咗啲咩事咧？抱怨啲人係抱怨啲咩咧？因為咧好多時當其時啲人就話：喂，點解我入咗紙咁耐，又會俾人 reject 啊，或者係 pending 啊？咁又冇安排啊，又冇資訊俾翻我哋啊，咁又冇解釋喎，政府又冇講話點解喎？咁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咁咧，所以我哋就需要揾一個人內行人咧嚟幫我哋解釋，究竟馬來西亞係歡唔歡迎 MM2H 呢個 program 嘅咧？嗱，師媽我就同你講翻啦，喺2019年嗰陣時候咧，咁啱呢個制度就改變咗啦。外界人咧就一直誤會咧，係因為我哋喺個時間咁啱轉咗政府，就話因為係轉咗政府，就新政策要推出嚟啦。其實係唔係咁樣嘅。咁好多外界人唔知道咧，當時其實發生咗一件事喺2019年咧。咁政府咧尤其是係我哋嘅移民局官員咧，喺嗰陣時發現咗有好多外國人咧就濫用咗呢個 MM2H 嘅。呢一樣嘢真係冇人知喎，佢又冇公佈出嚟，係因為呢個原因喎。係呢件事未被公佈，咁而當時咧，我哋嘅移民局咧係逮捕咗超過幾百個人啦，係一個大機構啦，係濫用咗 MM2H 嘅 pass 啦，而做咗喺馬來西亞呢邊咧係做犯法嘅。呢件事發生過，係啦，咁當時佢哋就覺得可能嘅門檻太低，導致人哋好輕易咁樣去濫用呢個 pass，所以政府即時法庭嘅 plan 咧係阻止呢啲事情發生，跟住重新再檢討翻係咪應該保持呢個咁低嘅門檻。哇！咁呢一樣嘢就真係要講喎，如果唔係咧，個個人咧心目中就話：唉，你哋政府成日喺度轉嚟轉去㗎啦。咁但係原來係發生咗呢件事，先會有突然間煞停呢一樣嘢發生嘅。咁不幸地，當佢煞停咗冇幾耐之後咧，咁我哋 Covid 就咁樣喺2020封關啦。咁成件事咧就好似搞到政府係一連串咁樣，係因為呢件事咧係特登去 freeze 咗呢個 program 啦，係真係咁啱得咁巧，2020我哋被逼封關，咁外國人又冇得入境啦，咁同步咧政府利用呢個時間咧係做咗一啲調查，咁當時我哋嘅政府咧係調查咗好多其他國家嘅門檻嘅，即係有啲移民嘅門檻，包括新加坡啦、泰國啦，同埋其他國家啦。咁佢哋係利用呢段時間咧，之後再提升咗2021年嗰個 MM2H 嘅 plan 嘅。原來有咁嘅事。
係啦，就係、我都係嗰段時候嚟嘅喎。咁咧當其時咧，因為我上網站又係睇唔到我個 status 係點喎，成日就係講 pending 啦。跟住咧就點啊？喺嗰啲 WhatsApp group 度咧就同啲人講啊，講睇下大家咧嗰個程度係去到邊啦。咁咧跟住大家就話死啦！呢個政府做乜嘢啊？做乜嘢？完全係冇資料出嚟㗎。其實我哋嗰陣時咧，個人申請咗嗰啲人咧都係好驚嘅。但係原來係有咁嘅事情發生咗喎。A 小姐，但我又想問啦，我係2019嘅。咁我好彩啦，我就2019年尾嘅時候批咗出嚟啦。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係喺我之後申請嗰啲咧，就佢哋又喺度講啦，係咪話講 holding 喎，未申請、未批喎、未 approve 喎咁樣？其實而家嗰一批人究竟有冇 reject 或者係咪仲係 on hold？因為政府咧仍然覺得呢啲人咧爭文件就係 holding 住啦，就係pending 仲要 check 緊嘢。會而家其實點樣去 follow 呢啲 case 嘅咧？師媽，你係最好彩嗰個啦，起碼咧你嗰個 batch 咧係大部分都批咗出嚟，咁你 batch 後嗰啲咧完全咧係冇批過嘅，咁即是話之後入紙嗰班客咧完全係冇收到呢個reject 嘅 letter， 咁喺嗰個 status 咧依然係寫緊 pending approval，咁查實咧係只有 agent 自己知嘅，因為每一間 agent 咧都有收到我哋移民局嘅email 通知，係話嗰班客咧係唔會被去接受申請。如果係啦，佢哋係 email 呢個方法嚟通知所有嘅 agent。咁當時政府亦都有吩咐所有 agent 咧係攞翻晒所有客人嘅文件。OK， 咁呢班客人如果仲要再申請咧，係必須要跟翻最新嘅申請條款。但係有啲人又話講我 pending 嘛，所以冇得 refund 説法喎。呢啲咧只不過係一啲市面上咧係不老實啲中介咧，利用呢個漏洞咧係唔去退款俾啲客。咁即係其實 agent 係知嘅喎，係知道已經係 reject 咗，但係只係 system 上高寫 pending 嘅啫喎。係因為政府已經有黑白紙咁樣去 email 每間 agency，而且政府咧係有俾一個指定嘅日期。如果喺指定嘅日期唔收翻所有嘅文件咧，所有啲客人嘅文件將會被銷毀。原來有咁嘅事，即係如果而家仲有 agent 同你講話，哎呀唔係啊，政府 pending 啊，未 reject 啊，所以我唔可以退款啊，所以你文件都俾唔翻你，其實係假嘅咯喎。係冇咁嘅事，其實 agent 本身已經知道嗰班客咧係唔會被啲文件係唔會 process 㗎啦。咁亦都政府真係好強調咁樣講，嗰班客需要係按照新嘅條例去重新申請。哎呀，大家真係要知道究竟而家發生緊咩事？喂，我哋而家大爆料啊！即係所以 A 小姐係非常之身處危險嘅境地。咁我想問下李小姐，咁當其時你哋點樣處理呢一啲咁樣嘅俾人 reject case 咧？因為政府曾經收過即係發出咁嘅 email 咧，我哋已經係好肯定班客咧係唔會 approve 㗎啦。所以當時我哋公司咧係有做呢個退款嘅，係每個收唔到信啲客都退款。係，哇，真係好老實啊，真係。OK。咁喺呢段期間咧，我哋不停咧，亦都收到好多其他公司嘅申請者嚟向我哋求助，就問我哋幫手，咁可唔可以通過我哋咧，係同政府攞一啲信？原來當時我發覺咧，好多 agent 係利用呢個漏洞咧，話冇收到政府任何嘅 reject letter，咁佢哋係依然咧係冇 refund 過1分1毫俾嗰啲客嘅。即係佢哋嚟揾你喎，即係受害者嚟揾你喎。係呢段期間不停都有其他公司嘅受害者嚟同我哋求助嘅，問我哋可唔可以代表佢哋去向政府攞啲 reject letter。咁我亦都有將頭先 email 呢件事咧係15、10咁樣同佢哋講。咁我哋通常都係建議去揾翻自己嘅中介公司係做呢個退款咯。咁而家如果真係有嗰啲即係觀眾前面有觀眾係話講我死啦，我到而家都未 refund 喎，咁佢仲可以點樣做咧？間公司仲喺咪度咧？如果按照我睇翻嘅記錄咧，有啲公司已經係消失咗噶啦。咁有啲公司依然喺市場上，咁就唔方便透露係邊啲公司啦。咁我可以講有係話，咁你申請者知道咗呢個消息之後咧，咁你哋通過你哋嘅自己嘅方法同啲 agent 溝通，可唔可以睇下 agent 會唔會真係可以做一啲 refund 啦？哇！咁即係大家馬上去揾翻你嘅 agent，查翻究竟自己
可唔可以攞翻錢同埋攞翻啲文件啊？好啦，即係話講係reject 或者 approve 啦，已經過咗啦。咁但係咧，後來過咗幾個月之後咧，政府又唔知搞咩咧，就會有幾個 plan 出嚟嘅喎。突然間咧，由我哋最 basic 嘅30萬馬幣啦嗰陣時，就突然間跳到100萬喎。究竟發生咩事咧？究竟係咪政府想要多啲錢啊？因為點樣咧？芝麻 plan 就唔係好多啦。咁當時2021年咧，我哋係調整咗統一個 plan 嘅，係冇年齡嘅分別嘅。咁就係由30萬調高去100萬。就係咯。咁貴嘅，突然間跳得咁高嘅。嗱，喺你嘅角度，因為你會覺得30萬一下調到100萬，可能你接受唔到。咁政府係唔係咁樣諗嘅？佢哋係由2個點出發去諗件事。第一，的確咧，我哋嘅馬來西亞之前嗰個 plan 30萬咧，係已經真係超過10年咧，係冇調整過嘅。咁政府當時認為係時候去諗一諗，OK 個門檻係咪應該提高？第二，因為之前發生有人濫用呢個 pass 咁政府今次咧，佢哋好想將 MM2H 呢個 plan 咧，吸引真正係有質素嘅人士嚟到馬來西亞呢邊移居。咁佢哋唔係貿然咁樣提出呢個100萬嘅要求，因為喺呢段時間佢哋做咗好多調查，係調查所有周邊嘅國家嘅門檻。咁佢哋係調查之後，認為調高到100萬係依然係好合理嘅，因為compare 其他嘅國家，可能所有嘅移民門檻咧，都係比其他佢哋嘅政府，甚至乎你哋要做一啲創業嘅投資啊，或者一啲投資嘅金額，但係我哋嘅移居100萬依然係放喺你嘅名下，即係都係放喺定期入邊嘅。係啊，所以如果你單睇由30萬調高100萬，可能你係覺得唔合理。但係如果你真正睇翻成件事，睇翻其他國家嘅門檻去做一個比較咧，咁你會發覺其實呢個數目咧係唔係太過分，係依然我覺得係合理嘅。咁啊係啱，因為咧你擺定期你都有利息噶嘛，你而唔係話將呢一嚿錢係一個費用咁樣要俾出去一個移民費用，所以同其他國家咧真係有好大差別嘅。如果咁樣比較之下。不過你咁講喎，我就係2019年嘅喎，咁但係一停就停到2021年先至再開翻一個新嘅MM2H 出嚟，再開翻制度出嚟俾人申請。但係點解要停咁耐咧？因為好多人咧就已經喺度同我講話，哎呀你好彩啦，我慘啦，我買埋樓啊，點啊，已經成日喺度投訴啊咁樣。其實對於呢班人嚟講真係好慘啊，心都灰埋。點解要停咁耐咧？睇翻成件事先啦，嗱你睇翻 Covid 嗰段時間咧。當其時咧，馬來西亞係封關嘅，咁我哋係2020年開始封關啦。睇翻嘅 history 咧，我哋正式開關咧係2021年嘅時間。咁呢段時間唔係政府唔想宣布，係只不過政府認為我宣布咗都冇用，因為我哋係封緊關，咁你亦都入唔到嚟，我哋又出唔到去，所以政府要等開關同步先將嘅新劃。呢個計劃重新啟動，所以點解我哋重新有個新 plan 正式宣布嗰陣時候咧，係同我哋開關咧係同步嘅。當一開關咧，政府就啟動翻呢個最新嘅 plan 啦。我哋就好似熱鍋上的螞蟻咁樣啦，佢哋嗰班人成班都喺度講死啦，申唔申請好啊，抑或點樣啊？但係我又想問啊，新制之下，咁嗰個 requirement 係即係高咗好多啦。係咪冇人申請先？你可以解成日覺得，哎呀咁貴，邊有人申請啊？因為當其時嗰個收入咧係要去到8萬蚊港紙嘅收入喎，每個月。咁我諗咁貴嘅 requirement，邊有人申請到？咁無可否認，如果你要同舊制嚟比咧，申請嘅人數的確係大大減少嘅，但係唔代表冇人申請。呢段期間，本公司亦都有人申請，除咗我哋公司，其他嘅同行亦都係有人申請。估唔到喎，只不過係人數減低啫。原來都有人申請嘅，我哋成日都要謬誤啊，成日啲師奶喺度話，梗係冇人申請啦。我點知原來都好多有錢人嘅，咪唔知得我哋。另外咧，我就知有一個叫咧 VVIP 喎，究竟係咩嚟嘅咧？有冇人申請㗎？即係我記得個費用係好貴，我哋都有拍過片咯。佢話咁貴嘅費用都有人申請嘅，究竟講呢一個係咩葫蘆賣咩藥咧？政府咧當時咧就唔係 VVIP 嘅 plan， 係推出咗一個叫 PVIP 嘅 plan。咁大致上嘅要求一樣係100萬，不過咧申請費用咧就完全同我哋 MM2H 唔一樣。係啊，好貴㗎。係啊，好誇張添。申請費主申請人已經係20萬啦。
跟住不過有少少分別，佢係一次性批出20年嘅簽證。當時呢個就當真啦。PVIP 咧的確咧申請嘅人數係非常非常之低，因為我相信精明嘅消費者睇到兩個 plan 之間咧係非常之類似，但係申請費用咁高咧，所以到最後咧，啲人依然係會揀翻 MM2H 嘅 plan 而唔會去申請 PVIP 嘅。咁政府整出嚟做乜嘢咧？呢個 point 呢個佢好想可能俾啲消費者一個方便，因為你可以一次性咧係攞到20年嘅20年嘅，就唔使話再中途 renew， 因為你 renew 嘅時候你唔知會唔會再批俾你噶嘛。我估呢個會係政府嘅諗到嘅可能性。咁我就想問啦，即係咧，其實呢幾年咧，我喺馬來西亞都唔係好多年啦，4年啦。咁無啦啦點解又要再轉 plan 咧？呢幾年都已經係轉過咁多 plan 喎，而家又再轉嘅，點解？之前2021年嗰個新制度咧，雖然話係都有人申請，咁樣的確咧係申請嘅人係大大降低嘅。咁呢幾年政府亦都不停收到好多外國人士嘅一啲email 啦同埋要求啦，尤其是好多我哋嘅外交官員咧，都不停收到好多外國好想嚟馬來西亞經商嗰班人嘅一啲意見，係真係希望馬來西亞咧可以再次將啲門檻再提低啲，令到佢哋咧更容易咧可以嚟到馬來西亞呢邊經商啦、定居啦。所以亦都今次好多謝我哋嘅政府，依然願意接納呢班人嘅意見。咁喺呢段時間重新再檢討，將嘅門檻降低。哦，唔怪之得啦！而家好多人咧都會喺度問咯，就話講哎呀幾時新制幾時出幾時出？其實真係有一班人係有咁嘅需要嘅，咁所以佢哋而家都喺度等緊咯。咁即係唔係話政府成日要 U-turn 啦？因為我哋成日外界成日話政府又 U-turn 啦。咁即係唔係咁嘅形式，只係咧政府遇到一啲問題，但係佢冇詳細咁樣，即係佢唔方便咁解釋翻出嚟啦。咁但係佢咧都係會聽取民意，咁就係話講原來而家有咁樣嘅需求喎，咁佢都去 adjust 翻，咁所以就點解會有新制所產生出嚟嘅係咪咧？我坊間咧聽到好多傳聞㗎啦，就話講咧新制嚟講咧就係唔可以自己申請喎，即係我唔可以自己走去入紙申請嘅喎，同埋咧就話咧喺新制之下咧好多 agent 咧。舊嗰啲 agent 咧係一啲唔好嘅 agent 咧，已經係俾人 cut 晒㗎啦。咁唔知咪20-30個，剩翻幾個嘅啫？而家究竟有冇咁嘅事咧？此時係當係真嘅。cut 到剩幾多間咧？咁我哋係未知，因為最新被政府批准嘅 agency 咧係未公布嘅。咁政府係呢段時間咧就要做一啲審批，重新嘅審批係第一最基本嘅審批，佢哋係要所有呢啲 agent 咧係正常運作，係 legally 運作緊嘅。因為市面上咧好多 agent 咧啲地址咧，甚至乎聯絡電話咧都係聯絡唔上，甚至乎係假嘅地址。咁政府係依家目前做緊呢個審批嘅，佢哋有職員咧係每個 agency 咁樣去上門調查嘅。咁第二咧就係揮走一啲喺可能坊間有啲亂咁冇職業操守，甚至唔專業嘅一啲 agent， 甚至乎係一啲 blog 架係冇執照㗎。咁佢哋咧亦都想打擊翻呢班不法之徒，咁避免消費人士受騙。我俾你講完之後咧，我終於知道原來真係有做嘢㗎喎，而唔係我哋心目中話冇做嘢㗎喎。咁我想問下，係咪唔可以自己申請啊？係，今一次政府已經有喺 media 講過，一定要經有執照，而且係我哋MOTA 批出正式執照嘅 agency 去申請呢個第二家園嘅計劃。咁其實有一個好處嘅，就可以保障到申請者究竟佢譬如話佢呢一紮 agent，你根據呢一紮 agent，你跟佢申請就會有一個保障咯。咁你既然係內行嘅人員啦，咁你一定要有啲秘密噶嘛。咁究竟新 plan 幾時出？呢個新 plan 咧係真係到尾端㗎啦，係已經係到最後嘅階段，都準備到如火如虹㗎啦。依家真係等緊最尾一個最高領導人嘅呢個 confirmation。咁我相信喺
數星期內咧，係政府會俾大家帶來一個好消息嘅。哦，喂，大家真係等咗咁耐，終於會有消息咯喎！嗱，馬來西亞嘅第二家園計劃咧，其實咧都大家等咗好耐㗎啦。其實有兩批人咧，佢成日都會問嘅，就係話講嗱，有啲咧就係退休人士啦，咁佢等咗好耐，因為佢想嚟馬來西亞度居住做定居啊嘛，就退休嘅生活啦。因為點解咧？出邊咧其實講真，而家咧通脹咧都係非常之嚴重啦。咁即係雖然馬來西亞咧都係在所難免都會有通脹嘅，但係其他出邊嘅國家咧通脹非常之高，咁變咗個生活指數咧就高咯喎。對於你退休嘅生活咧可能會有啲影響嘅喎。所以點解佢哋 target 咧就喺馬來西亞度退休啦？另外一種人咧就好似我咁啦，帶埋兩個細路仔過嚟讀書。再過嚟生活嘅時候咧，咁佢都會諗啊，呢度生活指數係低啲，環境啊又舒服啲，又廣闊啲，有大把嘅大學啊，有學校啊，俾細路仔去選擇，所以佢都會 target 馬來西亞嘅。所以咧，大家咧都好等緊呢一個計劃嘅出爐嘅喎。咁大家再等多一陣，好快就有消息㗎啦。其實咧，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有成54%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啊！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嗱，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我而家就教下你啦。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跟住再開埋個鐘仔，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咁其實咧，如果我一有新片，你知我突然間會有新片㗎嘛，咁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咯喎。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仲更加好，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其實咧，如果大家都撳咗咧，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啦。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你就同個孫仔講，阿孫仔就會幫你撳㗎啦喎。唔該晒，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